Hello，大家好，金龍就係 Jason 啊！而家所住就係有一村內街嗰個係牡丹路啦。咁後邊呢一條街咧就係達之路，一個直線咧行過去係有一成嗰個地鐵站嗰邊啦，都係10幾分鐘，都算幾方便㗎。咁今日介紹呢個啦係1300幾尺，面積佢係3房一套，咁佢就將佢改咗係4房雙套啊。咁可以話嗰個傳統屋值咧係非常之係實用先可以咁樣做法嘅。連一個車位，咁我哋而家可以了解下。呢個係有村內街，全部係靜中帶旺，屋質又係非常之實用，好似住緊一啲嘅別墅嘅感覺嘅。呢個嘅廳入到嚟係一個長方形啦，但係佢就好闊嘅，呢個寬度有成15尺6寸幾，去到尾呢個位置啦有成25尺，咁即係話淨係呢個嘅下飯廳咧都係超過390尺，哇！呢個咁闊嘅一個係可以放一啲嘅大嘅 projector 都完全冇問題。駁住呢個一個係向正南一個嘅露台啦，咁另外呢邊都有個窗嘅。露台唔算話好大，不過就都呢個最好啦，就係佢向南嗰邊，咁非常之係寧靜嘅。再望一望啦，一個4方形嘅廚房啊，係有呢個啦，都好闊大下嘅，有係110幾尺，13尺啦。咁呢個就一組嗰個係 L 嗰個上有嗰個櫃嘅，咁呢邊就駁住嗰個姐姐房，都有佢嗰淋浴間。走廊入後邊呢個咧有2間房，先睇咗個浴室先，一個嘅長方形，咁通常都係咁嘅啦。就呢間房啦，就都四方方一個入牆衣櫃，咁全部係好實用嘅屋值嚟嘅，都係超過係100尺。後邊呢個咧係一個嘅套房嚟嘅，咁佢就係有13尺幾啦，成13尺幾，170幾尺。咁呢個啦2扇嘅窗，呢邊向西，呢邊向北。咁一個嘅衣櫃位就做咗一個嘅套房一個設計，就一個嘅浴室嘅。睇咗2間房，其實仲有2間房，就係呢2間啦。咁原先佢係一個嘅主人嘅套房嚟嘅，而家係1變2，就佢要發揮想像力啦。咁呢個係嗰個深度有係9尺加8尺，咁即係話有係17尺。佢呢個嘅幅度啦就有係11尺幾嘅。佢呢個係套房嘅設計啦，佢就有個係衣櫃位，衣櫃位隔離呢個啦就係嗰個浴室嘅，同樣都係原先主人房一部分啦。呢個啦就係另一間房嚟嘅，咁呢個就向南嘅，呢邊就向西，咁就變咗佢嗰個主人房咧2間加埋嘅時間，如果還原翻咧就有係250尺。如果唔要嘅就係一個4房雙套咯，咁就睇下需唔需要啦。有一村內街嗰個位置其實就喺友居個南邊，成個面積都非常之大嘅，咁嗰個交通亦都係算幾方便。另外佢好多時嗰個單位咧都跟一個車位嘅，就好似以上呢個單位咁樣。如果大家想上嚟睇，就隨時翻嚟追上車，直接。